嚟到日本啊，真係呢啲就唔得啦。呢啲7-Eleven又好，啲便利店都好啦，都係啲咩三文治食，好食真係好食喎！啲三文治你中意食？我中意飲呢啲，呢隻係好好味。我哋而家喺呢個叫做賓明湖啊，咁我哋出到呢個便利店咧嘅左手邊咧就係一個湖嚟嘅。咁我哋琴晚就咪咪摸摸啊，兜下就嚟到呢度，都成10點幾11點啊，差唔多11點啊。今日好特別係要去一個咧Outlet，呢個 Outlet 咧唔特別。呢個 Outlet 好大啊，我哋預算咧其實唔會行到好多時間咧，因為我哋要講一個時段咧又要離開，因為下一站咧，再下一站咧，我哋要去一個叫做一個停車場，個停車場好重要。對於你嚟講重要啫。好多愛車嘅人士咧，都一定要試下嚟呢個停車場。我嚟咗幾次揸車嚟咗，即係嚟揸車幾次咧，都冇機會去呢個地方，因為上次去啲地方唔喺邊，我哋喺北海道，所以就無緣嚟呢度。咁今次一定去啦。喂，有收穫喎，係咪啲咩啊？買咗啲，好耐未食過嘅咖喱枝、薯片、鮮貝，我最喜歡嗰啲巴巴腸。巴巴腸。尋晚咧，我哋就喺呢個賓明湖嘅 PA 度過咗一晚啦。喂，個賓明湖咧，個PASA 咧好大喎。係啊。係咪啊？係啊。都見到好多啲商戶喺度擺檔，過去望下先啦。因為呢度好多啲農地咧，所以呢度好多啲農作物啊。我啲生果咧，路過啲生果都好靚。興嗰啲金嗰啲橙咧，680 yen， 好興。好啦，我仲有啲提子咧，我覺得咧提子咧點解會咁靚，同埋點解會咁貴咧？點解啊？好啦，望呢個，哇，特產啊！喺度咧都好齊全喎，又有台又有凳，又有最緊要有店鋪啊嘛！我啲店鋪入邊咧好多嘢，有牛肉、餃子、串燒、炸物，哇！圍繞住咧都係一啲食嘅，喺啲車喺停低嘅時候咧，咁你人有3急嘅去廁所啦，咁啊順便啊，肚餓啦，又揾到嘢食。仲有一個好大嘅目的係點解？抌垃圾。係啊，因為我哋啲垃圾唔可以立亂抌。係。咁咧呢度嗰啲垃圾桶咧真係分類好清楚嘅，同埋好多嘅。咁你可能幾日嘅儲埋啲垃圾。係啊。咁嚟到呢啲休息站咪抌咗佢咯。因為我哋唔使煩啦。係，因為點解咧？我哋以往嗰個經驗咧，我記得好深啊。係咯。喺北海道嘅旅遊嘅時候咧，喺冇垃圾桶，街邊係冇垃圾桶㗎。咁我哋係好難揾到一啲棄置垃圾嘅地方，係一個導資站咧，我哋就擺垃圾落去啦。咁咧就可以提供嗰啲咁嘅服務啦。係咯，好正好正。我哋用咗部車咧，已經有3日有多噶啦。好啦，點解我哋第一日我哋唔拍呢部車咧？因為咧嗰陣時咧係未有生活感，而家咧部車咧充滿生活感啊！我哋不如入去睇下啦。我哋睇下個籠先。我哋睇個籠就係呢張係可以變成床嘅梳化啦，但係我哋開過一次啦，比較論盡啲，因為我哋人少少得2個人咧，我哋唔使用到咧，我哋就唔用啦。咁又要拆開又成嘅。咁啊，雪櫃啦，升盤你見到上面咧，全部嘢塞住晒，好明顯啦，係冇用過。點解啊？因為唔需要用啦。咁啊，啲櫃桶啊比較細啲啦。咁上邊啊就係張床啦，我哋喺呢度唔好呢邊睇，我哋喺後邊睇。嗱啲嘢啊，我哋好有生活感啊，用到好正啊！好啦，
唔係電門嚟㗎，全部係呢個手動門。好啦，呢個就係上面就我哋就兩個就瞓喺呢度上面啦，呢張床。嗱，其實咧嗰間公司咧有好多嘢租用嘅，啲露營燈啊，啲沙煲罌罉啊，嗰啲台凳凳有得租用嘅。呢啲就係佢公司提供即係租用俾我哋嘅。嗱，嗰個好似我哋身材唔係太過高大咧，其實即係勉勉強強 OK 嘅。如果真係高大啲咧，就真係有少少困難啦。咁呢個位置你睇，呢個位咧，呢個位咧，佢專登咧都係要加裝出嚟。其實咧，等佢個空間再增加咗少少啫。用咗呢幾日嘅話，都勉勉強強啦。你話好舒適咧，就一定唔可以話講好舒適㗎。咁啊，但係瞓得到嘅。但係夜晚就係有個叫做，如果你太過熱嘅時候咧，有少少考慮啦。因為我哋嗰時咧第一日咧，我哋嗰度第一日咧就用嘅時候咧，嗰晚啊好熱啊，咁我哋就有諗住開冷氣瞓嘅。咁開下嘅時候咧，咁我覺得死啦！第一晚開冷氣，我有少少擔心我開冷氣會唔會中一氧化碳㗎？因為一氧化碳無色無味㗎嘛，瓜咗咪算，瓜咗咪好大鑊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係開咗等冷卻咗之後咧，就再深夜少少咧，都冇咁熱咧，都 OK 頂得住啊。但係第二日咧，我哋都去買咗把風扇仔啦。咁我哋啲汽車用品公司買啦，咁佢做特價2989 yen， 咁啊大概個港紙都100零蚊㗎嘛。係點咧？就係呢啲啦。咁都有幫助㗎，喺車頭度吹啲風入去，等架車個空氣都流通啲啦。OK 㗎。我呢個咧就係富士村嘅 PASA 啦。咁睇下度咧都係好似啲驛站啊。其實呢啲就好似道之站一樣，即係俾一啲人做下生意啊，休息下係咪啊？咁啊等佢有啲做生意嘅機會。頭先好似話有啲魷魚啊，或幾大條魷魚啊咁喺度炭燒啊。同埋啲表演啦，我想買添啊！咁啊幾錢啊？我冇睇。好似千零yen，咁貴？好似千零yen，好似千零yen。咁啊，但係就話睇到有啲人表演啦，同埋好多學生哥喺度咧夾 band busking。發現到就話有笪地方可以睇到富士山嘅瞭望台，最重要就係無料嘅，免費俾你觀賞到富士山嘅地方，正，嗰個環境又優美。咦？嚟到呢度好似有少少伏伏地咁樣嘅感覺。奇怪啲呢個停車場。你有冇發覺我哋咧去親啲地方，去揾一啲地方都好似伏伏地啊？係咪我哋揾地址電話唔啱？呢個就係一個旅遊嘅重點啊！未嚟嘅地方都係伏伏地嘅，因為我哋定嗰個GPS 嗰個停車場咧，去點我哋呢度嚟啊嘛。但係咧又有職員喎，就叫我哋入嚟呢度停車喎。咁啊，唔知道啊，到時再去睇下先。我哋上前面問下個職員先。哇，佢好啊，佢又停，叫停，唔知停唔停到喎。佢唔停，佢唔停㗎嘛。係。好啦，部分者我哋呢度，好啦，前方就歐力。好多車啊，都係。可能真係多得滯，就開埋個臨時出嚟啊。仲有一樣嘢，我哋部車大啊嘛，入唔到呢啲停車場啊，細得滯。係呢啲細架車 OK。唔貨 van，我哋一架唔係貨 van，我哋嗰架唔係貨 van 嚟嘅，我哋一架係露營車嚟嘅。咦，原來行下又唔係好伏喎，原來前面就係咯喎。好，俾大家睇下先。嗰度飛甩雞毛。哇，原來就係喺度，因為呢個地方實在太大啊。咁你停喺邊度咧，都係啱嘅。哦，到啦。就係呢度咯！呢度就係好著名嘅咩啊？歐力係啦，御殿堂啊！御殿場啊！御殿場啊！御殿場啊！歐力，你話呢邊至到上邊都係啊！哇！我哋喺邊度開始啊？就喺依家呢一度開始。哦。我哋而家喺呢度，即係呢度。係。咁我哋而家行呢度，行過去，行到嚟呢度。呢度就有啲運動品牌嗰啲嘢喺呢邊啦。我間 Gregory 咁樣
有啲福袋嘅喎，幾得意嘅喎，你抵睇睇先。個職員咧就話我知話嗱，而家入邊呢個就係叫 Lucky Bag。Lucky Bag 有咩咧？就係呢3個其中嘅一款。其實咧入邊咧有幾個袋咧，就係一大兩細。1、2、3就襯翻色嘅。係啦，咁所以咧，如果你唔知係乜嘢嘅時候，你就可以搏一搏啦。咁有冇興趣啊？我冇興趣，因為我記得好多袋啦。唔係佢啲顏色就比較比較係新穎嘅。啊，OK，非常好，我覺得幾 interesting。哇！呢個袋都幾型嘅喎。最後一個睇先幾錢啊？13,200就20% off。咁我頭先職員咧就話，因為佢呢度有少少少污漬啊，好似呢度一點啊。其實佢唔講我係睇唔到嘅，同埋咧佢講咗我都唔係好睇得到嘅。咁佢就話因為咁，所以就20% off。所以咧佢好推我買呢個嘢咯，但係我唔會買咯，因為佢白色，但係都幾靚嘅。唔係因為佢藍，唔係睇佢白色。係啦，如果佢其他色，我可能有興趣嘅。但係咁樣佢真係好老實。係咯，其實幾靚嘅個袋，不過唔會買啦，唔會買，唔買。嚟到呢個我哋嘅起點啦，亦係我哋嘅終點啦呢個。咁我哋行完個 round 都好多嘢睇，但係嗰個價錢啊或者嗰個色款咧就未必係啱我哋嘅，所以我哋都冇啦，買少少嘢，買件衫咁滯咁樣就走啦。係咯，冇遺憾咯，買咗嘢嘛。好攰，但係好攰。係啊，好攰，揾食先而家。好啦，我哋走啦。唔知係咪今日星期六嘅關係咧？哇！啲車勁塞啊，同埋而家係6點半啊。行幾公里都行咗成幾個字咯。係啊，同埋有啲車唔會，依係唔會讓啊，即係冇得讓你啊。所以咧就冇辦法，你咁樣懟係咁懟落嚟。我哋部車好長啊嘛，成日都過唔到啲燈位咧，都冇辦法啦，出唔到啊。輪到我嗰時又係啦，好尷尬啦，各位。我出咗去咧，又係騎正中間，睇翻嗱。騎正嘅喎，咁我冇嚟對出去噶嘛，對出去咪閘住咗晒你啲嘢。咁如果唔對出去嘅話，嗱我見到好彩前嗰車褪緊啦，咁我就開始褪出去啦要。我褪啦，如果唔係咧，我永遠出唔到嘅喺度。因為而家咧係塞車啊，同埋我部車咁長咧，又要就翻啲，唔會話踩住啲白線啊，啲斑馬線踩住咗，又係好尷尬啦。咁而家好在啦，好在就俾我過到啦。冇塞車，見到前面拉晒波啊！冇搞啦。咁啊，都你要留意翻啲燈啦，塞車還塞車。上邊係我綠燈啊，見到我記得前面咧架車頂住咗我咧，我可能我過唔到㗎。如果過到我都係踩住斑馬線咧就唔理想咯，就唔好過住啦，等下先。咁啊，見到前面架車開始褪啦，褪緊時我見到而家都係綠燈，我就過啦。斬公仔咧，我就過咗先啦。因為咧，佢應該褪到俾我嘅呢架車，正常嚟講，應該正常嚟講係褪到俾我嘅，啱啦。自駕遊就有啲乜情況啦，方便嘅時候咧，你會好易到點對點去到啲地方你可以去得到，同埋你唔使去等車啊嘛。咁但係而家去到呢啲咁嘅市區嘅路段咧，冇辦法啦，真係塞咗喺度咧，人多車多，你就頂住咗啦。你唔可以等呢部車行人噶嘛，係咪啊？所以要塞下啦。自駕遊啦，咁啊梗係有辣有唔辣啦。千里迢迢咧都嚟到啦，好攰。好啦，咁我哋我想過嚟呢度睇下啲呢度係呢度咩咧？就係阿仔咧介紹啦，一定要嚟咧睇下啲二手嘢。二手乜嘢啊？汽車零件啊。係啊，好多真係好多啊。係啊，勁到啊！我都未嚟過，咁啊今次係第一次嚟咧，就
要學下嘢先，學下先。好，啲二手鮑魚啦，同埋啲碟啊，咁呢啲係二手嘢啦。咁啊，價錢就係咁多啦，自己睇下。好啦，呢度有好多啲尾燈啊。如果你知道自己咩用緊啲咩嘅 model number 啊，咁你自己嚟揾啦。喇叭啦，啲冬菇啊，係啦。有冇發菜咧？冇啦，冇發菜，得冬菇啫。有鬼面罩啦，二手得嚟都新淨嗰啲嘢，乾乾淨淨。價錢貴唔貴啊？嗱，好似當呢個水溫計GT 用㗎，係嘛？咁幾錢啦？17,900咯，計埋稅1969咯。你今次嘅任務咧就係睇下有冇軚盤啊！佢咧就想落咗個 order 咧，話一個軚盤。好，個軚盤咩軚盤啊？可唔可以俾我睇睇啊？睇下先。咦，佢個想揾呢隻嘅軚盤，咁我哋睇下有冇幫佢揾到啦。呢啲正啦啲，啲底架，啲巴啊，啲巴啊，平啦！有冇人識嘢啊？有冇人知道呢啲嘢平唔平啊？呢個39,900，咁啊一支咁嘅包咯，裝喺嗰個係咪兩邊避震機啊嘛？頭頂巴，呢啲啦，呢係咪叫雞髀啊啲？好真係好豐富喎！我呢度唔單止係有二手嘢，都有啲全新嘅，有啲棉啦，同埋啲螺絲咧都係全新嘅。如果我睇到菇，幾靚嗰隻菇，同埋咧摸落咧好新淨喎。幾多錢啊？19,900，計埋稅21,890，貴唔貴啊？知道價錢嘅人留言啦！我喺前面好多避震機喎，啲避震膠啊，啲避震機，好，是但抽一支嚟睇下啦，呢支，我知有，啲死嘢喉喺晒度啦，有啲新啲，有啲舊啲啦。佢啲部件咧都拆得真係好仔細喎。咁呢個應該係車，即係啲座椅嘅底架嚟嘅喎。係咯，呢個就全部係。咁呢邊咧就係死氣喉啦。都係真係唔係好舊喎，都好新下喎。見到有軚盤啦，嚟到我身後邊，好，過去望下先。啲軚盤睇你上嚟咧就有啲舊啦，有啲舊。咁啊，可能真係好似尋寶咁樣，你慢慢要揾啦。好啦，呢啲係頭燈啦。除咗汽車零件之外咧，仲有一啲手工具啊，整車用嘅工具啦，呢度都有嘅喎。呢張燈成為5000蚊啊，值唔值得？留言話我聽，大家研究下先。嗱，呢一張凳就係99,900，咁但係咧隔離有一張咧就包住嘅，就係全新嘅，話未使用過嘅，就係10萬，即係11萬啦，係啦，11萬計埋稅啦。咁即係爭過好少啫喎，爭千幾 yen 啫喎，係嘛？爭1000 yen 啊嘛，係嘛？係咯，爭1000 yen，咁你會買邊張啊？我會買張包住嘅張我啊，我唔識啊。睇下價錢，自己睇下。
呢啲都係啦，二手嘅呢啲。喂，原來上層係做電單車嘅喎。哦，呢度買電單車啲用品。呢度好多批啊！咁呢個都係二手嘢啦。好啦，呢度實在太多零件啦，咁啊我咧就揾唔到我啱嘅嘢啦。咁啊，不過嚟到咧大開眼界，望下都好嘅，見識下見識下。睇下幾多招，咁一啲。嗱，真係望落之後幾新淨嘅，咁啊，即係當然啦，日本嘅玩車嘅人係幸福嘅咁啊，咁多零件可以俾你慢慢砌、慢慢揾，正。點啊？入邊冇正咧，好多嘢好多嘢。如果你係需要有樣嘢係想要揾嘅話咧，你有資料咧，應該入邊就揾得到嘅。係啊，我都有資料，但係我揾唔到。係啦，咁揾唔到係因為冇嗰件嘢。不過唔緊要，如果你有心嚟尋寶咧，應該有嘢可以揾得到嘅。好啦，而家我哋要走咯喎。好，走咯。去邊啊？下一站就係買咗關子好耐嘅，就係就係冇錯啦！而家我哋去大黑 PA 啊！順便都去過埋嘢噶啦。頭先咧喺 Up Garage 嗰度咧，走嘅時候咪有好多車，縫縫聲嗰啲車咧。會唔會去嗰度啊？我諗住叫你跟住佢，你話跟唔到。我呢部車跟唔到啊。係啊，咁我睇下佢見唔見到佢哋啦。頭先我睇到個牌咧，寫住大黑 PA 咧，閉鎖中。咁黑仔啊！我哋今日唔係啊，係咪因為今日星期六啊？逢星期六就閉鎖，就閉佢好多時都會咩？有時啲警察都會掃走佢哋噶啦，唔會俾你停喺度太耐啊，或者唔俾佢入啊，或者趕走佢哋清場嗰啲啊。好，落去喺度。係啊，睇下啦，你睇今晚喺邊度過夜啦？但係點解咁多？好啦，哇！見到啊，好多警車啊！哇，係咁多人嘅，但係，咁我哋係咦？咁即係點啊？又話閉鎖中，但係咁多車嘅，會唔會佢有活動啊？咩活動啊？閉鎖咗俾人車序咯。係咩？咁樣好似嗱，肯定有車序咧，今日咁多人。好啦，有車啊！我哋可以入得去啦。好嘢！咁我哋又可以派邊啊？但係揾個地方拍遠啲啦。係咯，唔好拍咁近喎。但係嗰啲係警車嚟㗎，知唔知啊？你即係警察維持秩序喺度。唔係維持秩序，係叫趕你走。但係咁多車，咪趕你走咯。咁多車，你話閉鎖中，但係有咁多車，好難理解喎。閉鎖，趕走你哋啊！冇人走。咦，我哋向邊度好啲啊？都冇位。冇位。拍遠少少。跟住行。哇，係。好啦，我哋終於見到好多車度。但係啲警察喺度影相嘅，點解？影晒佢哋相，等佢哋快啲返屋企瞓覺。好聲喎。係咯。講車喎。有冇啲類似我哋呢啲咁嘅露營車？喺嗰邊咯。邊啊？嗰邊？呢啲都露營車。啲露營車？係停得度瞓覺啲都係露營車㗎。哇！係。其實我可以泊喺度啦。得唔得？因為我哋有危險啊！我哋架車。哇！好 V 咁樣影車，哇！好緊張咁喎個氣氛。講仔你。
係啲警察走喎，唔係啲車走喎。嚇？好啦，睇下點啦。係咯，咁得意嘅。好啦，我哋要開小窗，等你感受下我哋嘅咩啊？係啊。哇！好啦，情況好緊急啊，係咁樣叫啲車走啊。咁我哋叫啲好勁嘅車走啦，啲唔勁嘅車留翻低。個氣氛係咪好緊張啊？哦。係啊，真係咧，因為咧而家應該個啲警車咧咁兜圈咧，叫啲車要清場啊。咁當然啦，而家都塞死晒啦啲車都。我諗係要清場。有啲車係走緊嘅。係啊，但係你走唔到啊嘛。哇！頭先啊，我落去啊，冒險啊，好勁啊！啲車係咁咧，咁啊！係咪你前走啊？嚇？唔知喎，唔知喎。有冇拍到你啲車啊？有啊，靚車！呢架係咩金色呢架？唔知喎。靚車走晒，啲超跑走晒喎。左邊嗰啲仲有好多。係嘛？我諗呢度要清場啊，佢要封，因為咧個封咗咧啲警察咧已經封晒路啦，唔俾再。我哋啱啱係後最遲一個啊！最後啊！咁好彩啊！啱啱好入到嚟，入到嚟。好啦，咁樣不枉此行啊！真係入到嚟就兜個圈。今晚七街瞓喎，點做啊？唔係，我諗佢唔知點算喎。我諗佢會咩㗎？佢會再開放翻俾人嚟嘅話，佢過咗個鐘數係咪啊？唔知喎。